大家好，我係背心大師。我哋準備好5月抽 UR 地底王未呢？首先第一樣嘢，邊個需要抽呢？ PVE 玩家絕對唔需要抽呢隻 UR 地底王，佢係一隻純 PVP 嘅角色嚟嘅。好啦，今日討論嘅話題呢，除咗呢樣嘢，就係我哋要堆效果命中定係效果抵抗呢？咁啦，佢2角嘅時候呢，佢係加全體效果命中40%，同埋開局有3個還原機率嘅效果，一個呢就加全體效果命中30%。咁所以啦，基於佢有呢樣嘢呢，我哋先要堆咗佢嘅效果抵抗先嘅。係啦，如果你一開局已經俾人暈咗呢，基本上你嘅地底王係冇得出手咁滯噶啦，因為你嘅冷血應該仲喺英雄或者科技嗰度噶啦，所以都比較困難嘅。咁我哋第2樣嘢啦，我哋點樣堆佢效果抵抗呢？呢個位置啦，同埋呢一度，仲有我哋嗰個印記啦，燈泡嗰個核心啦，增幅卡啦，蒸發效果啦，呢啲位置呢都可以嘅。咁你文章呢度啦，如果你有話你有2粒呢啲效果抵抗加40%，哇！如果你開埋扭曲力場啦，下個月你呢度可以再加埋一個，哇！咁你無敵啦！咁基本上你效果抵抗超級高呢，你就可以考慮堆翻效果命中啦。冇錯，就係咁簡單，因為你要確保到你隻地底王係首先唔好俾人暈到，係可以出手嘅。咁我哋先至會考慮堆效果命中。有冇問題先？呢樣嘢冇問題嘅話呢，如果你唔抽佢嘅話，有咩大問題呢？你係好似我哋嗰陣一開始呢隻 UR 金屬騎士呢，俾人暈到冇得喐咁滯嘅，所以就自己考慮下啦。如果你唔想呢，俾人打到退坑，你都可以抽嘅。咁其實佢唔係話真係好勁，因為佢係隨機去暈角色嘅，佢就比較看臉啦。我哋話佢係，所以你抽唔抽都冇所謂。你唔抽你都可能有機會越戰到大佬，因為佢嘥咗個位。係啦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因為其實下個月主要嚟講呢，我哋都係睇下吹雪嘅硬度嘅。咁呢一隻 UR 地底王呢，其實佢係冇增加過吹雪嘅硬度啦。咁所以都即係唔係話冇嘅，因為其實佢嗰個係隨機去暈到人哋嘅，暈到人哋咧就減人哋嘅全傷免傷。咁有機會咯，都係看臉嘅一個角色啦，同埋好樣衰。咁所以睇下你自己想唔想抽啦。唔抽團券冇問題，等抽甲蟲係咁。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個 channel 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